各位網友，下面同大家講下啊，解決香港七大矛盾，挽救香港嘅一國兩制，講下呢個問題。咁啊，最近咧，香港特首李家超就去到泰國首都曼谷咧，就出席亞太經合組織嘅會議，喺嗰度咧就嘗試啊喺國際層面裏邊講好香港嘅故事啊，嚟到去鞏固翻香港國際金融中心嘅地位。但係大家都睇得到呢、這個就收效甚微，因為國際社會根據香港呢幾年嚟事態嘅發展啊，有一種感覺就話香港嘅一國兩制已經係動搖、變形、走樣啊！正如喺呢個舊年嘅嗰個即係四月初，台灣地區前領導人馬英九所講嘅，就話香港嘅一國兩制啊已經係名存實亡，係已經死亡。咁我哋要扭轉外部世界裏邊對於香港一國兩制動搖、變形、走樣嗰個印象咧，就一定要面對現實，唔好裏邊嚟講咧就自吹自擂、自我陶醉啊！一定要嚟講要有一個問題導向，就話我哋香港存在乜嘢深層次嘅矛盾，我哋要去正視佢啊，想出解決嘅辦法，然後先至能夠從根本上啊扭轉到國際社會對香港嗰個啊惡劣嘅印象。能夠令到香港的國際金融中心的地位逐漸恢復和鞏固起上來。現在香港裡面就面臨著有七大的矛盾，第一個矛盾就是說，因為中共二十大強調馬克思主義是立黨立國、強黨強國的根本的指導思想，而馬克思裡面的主義它本身就叫做可以用一句話嚟概括，就係消滅私有制。咁而我哋香港咧係實行一國兩制，就保持原有嘅資本主義制度啊，同埋生活方式五十年不變噶嘛。咁香港嘅資本主義制度嘅核心亦都係私有制。咁我第一個矛盾咧就係要解決係嘛，中共實行啊馬克思主義啊消滅私有制同香港保持資本主義一制之間嘅呢個矛盾啊，呢個係第一個。第二個矛盾就係話咩咧？喺嗰個中共嘅二十大報告咧，就由頭到尾咧就強調鬥爭精神，就話要呢個發揚呢個鬥爭精神，增強呢個鬥爭本領。而最近裏邊咧，由國務院港澳辦嘅呢個負責人到中聯辦嘅負責人啦，又一再去呢個提倡喺香港要呢個增強呢個鬥爭嘅精呢個。發揚鬥爭精神，增強咧鬥爭嘅本領。問題就話一百多年以前嚟講咧，大英帝國之所以係全世界最強大嘅國家，係同倫敦係當時世界最大規模嘅國際金融中心分唔開。一百年嚟，美國係世界最強大嘅國家，亦都同紐約係當今世界上規模最大嘅國際金融中心分唔開。咁而香港曾經有幸被稱為紐倫港，就話紐約、倫敦、香港係世界第三大國際金融中心。但係你睇下，無論倫敦也好，紐約也好，佢哋啲國際金融中心地位係靠鬥爭鬥出嚟嘅咩？冇呢回事，係嘛？任何國際金融中心係必須要得到國際金融持份者嘅認可、認同啊，咁樣吸引到佢哋過嚟去投資啊，去呢個入股、去交易。咁樣樣先至叫做咧國際金融中心啊嘛，而鬥爭嘅結果裏邊嚟講咧，將我哋作為香港國際金融中心，你抱住嗰個鬥爭嘅哲學、鬥爭嘅精神係嘛、鬥爭嘅本領咧，你就將國際金融嘅持份者當作係敵人，當作係敵對勢力啊，加以裏邊去所謂不調和嘅鬥爭嘅時候咧，你只會係為冤屈魚、為從驅著去趕客。新加坡裏邊咧，從來就冇搞啲所謂嘅鬥爭哲學，人哋一切政策嘅出發點就係為咗吸引外來投資。咁所以你而家有唔少嘅外國嘅金融機構、外國企業同埋人才資金咧，就由香港流去新加坡，包括大陸亦都唔少嘅人才同資金流去新加坡。咁我哋可以見得到啦，係嘛？所以就話呢個鬥爭哲學
同呢個香港要吸引外來投資之間嘅矛盾，呢個係第二個啊嘛，係嘛？然後第三咧就話，我哋呢個外交部嘅發言人呢幾年嚟強調中英聯合聲明啊過時失效，成為歷史文件，同呢個西方呢個資本主義體系，佢哋一再強調中國政府必須要恪守中英聯合聲明，呢度之間一個咁嘅矛盾。因為香港的一國兩制不單止是中國的國策，亦都是中國政府透過1984年12月19日的中英聯合聲明的簽署，以及第二年的5月將中英聯合聲明提交給聯合國秘書處註冊登記。這個香港的一國兩制來說，港人治港高度自治亦都是成為了一種國際承諾和國際條約。所以呢，這個中國外交系統要單方面胡說八道，話咩中英聯合聲明過時失效，同我哋香港一國兩制係一個國際承諾、國際條約之間又形成一個矛盾啊嘛。咁跟住第四個咧，就係講到我哋嘅香港本身呢個即係話喺呢個基本法第13條規定咧，關於國家安全咧。我哋係要自行立法，但結果咧，就《港區國安法》裏邊咧係由人大常委會立法，咁啊就引致兩個月前聯合國人權理事會咧就批評我哋嘅《港區國安法》裏邊咧概念含糊啊，呢個程序不公。咁所以咧，因為香港係個法治社會，係嘛？英美呢個同埋歐盟嗰啲咧，日本、韓國新加坡都法治社會。法治社會就要講求目標公義和程序的公義嘛，因此我們的《港區國安法》人家說我們存在程序不公這個問題呢，也都跟這個國際的信心和香港投資者的信心裡面又形成一個矛盾。好了，跟著再來說，香港基本法第45條第68條規定香港要循序漸進，最終達至普選產生的目標，就講呢個香港嘅行政長官嘅選舉同立法會嘅選舉。咁呢個就是香港人稱之為雙普選嘅一個咁樣嘅憲制嘅任務。但係裏邊咧，喺舊年3月30日裏邊咧，所由人大常委會所通過嘅關於完善香港選舉辦法嘅決定嚟講咧，就完全拋開咗基本法原先呢個附件一、附件二所規定嘅行政長官和立法會的任何選舉辦法的更改啊，都要行三部曲，就將呢個基本法的附件一、附件二的三部曲咧，就一掃而光。咁所以呢度咧，又係存在住一個人大常委會的決定同基本法本身的附件一、附件二的規定，同埋45條、68條循序漸進，最終達至普選產生的目標咧，呢度咧又存在住一個矛盾啦，係嘛？跟住嚟講咧，就呢個仲有就話喺香港嚟講，本身嚟講咧，基本法嘅第八條講得好清楚，就話香港任何嘅嗰個制度同埋法律政策嘅制定係嘛，就要考顧及乜嘢咧？就話香港原來嘅普通法行平法等等係予以保留嘅。咁香港嘅嗰個普通法個實施咧，本身係有佢無罪推定、司法獨立、目標公義、程序公義嘅有機統一陪審團制度呢一系列嘅呢個規定噶嘛。但係你而家最近香港發生某啲嘅案件裏邊嚟講咧，喺呢個未審未判就已經係運咗人哋10幾20個月啦。咁呢啲同嗰個無罪推定裏邊咧係相反噶嘛。同埋指定呢個法官嚟到去審國安法啊嗰個案件嘅時候咧，係咪呢個同嗰個司法獨立呢個精神脱節咧咁樣？呢啲都值得我哋大家去深思噶嘛。咁啊，仲有第七就係話香港嚟講咧，按照習近平主席嘅指示，應該係要堅持一個原則，尊重兩制差異，而且不可偏廢。因此防疫嘅問題，入境隔離的問題，這些事情我們也要尊重兩制差異。那麼內地實行這個即是3+7，現在就3+5等等的，即是封城、封區、封路、停工、停產、停業的措施，
我哋可以視為佢話哦，呢個佢社會主義嘅制度和政策，我哋咧不如去干預。但係香港嘅實行資本主義一制啊嘛，既然美國、英國係嘛五眼聯盟啊，既然歐盟啊、日本、韓國啊、新加坡呢啲，人哋都已經實行到零加零咁樣嘅入境嘅嗰個政策係嘛？美國嗰啲咧，你入嚟入境嘅時候咧，唔需要睇你個核酸檢測嘅嗰個證明，亦都唔需要睇你嘅疫苗報疫苗護照係嘛？完全係恢復翻疫前啊！咁樣嘅一個正常嘅經濟社會活動，但係人哋亦都係不停咁去開發新嘅疫苗、口服液、特效藥，亦都可以新加坡總理李顯龍一樣咧，亦都呼籲大家咧要記得戴口罩啊、少聚集啊、勤洗手啊啊呢啲咁樣樣。所以人哋嚟講咧，取消嗰啲嘅隔離限制啲嘢咧，唔係躺平，唔係呢個無所作為，所以咧將一個與病毒共存。等於躺平，呢啲係完全係呢個一派胡言，完全係罔顧事實。所以我哋香港既然係實行資本主義一制嘅時候咧，我哋正如習近平即係講話所講嘅，我哋要同國際接軌，同國際接軌咪就要同資本主義嘅一制接軌咯，係嘛？世界上呢個235個國家同地區，社會主義國家得五個，其他230個國家同地區都係行資本主義。既然呢個美國西方發達資本主義國家都是零加零的嗰個入境隔離措施，我哋係要尊重兩制差異，我哋係要實行資本主義嘅原有嘅社會主義、原有嘅資本主義制度同生活方式50年不變。咁我當然裏邊就要同資本主義世界接軌，行翻呢個零加零咯。所以就係話咧，呢個是否尊重兩制差異呢，就在我們繼續堅持零加三還是零加零這裡，我們都可以看到我們的分曉。所以呢，特區這個政府一定要這個解放思想，是吧？要實事求是，是吧？要這個落實好堅持一國原則，尊重兩制差異，而且包括偏廢這個習近平主席的指示，是吧？向這個資本主義呢個發達國家裏邊咧，同佢哋進行國際接軌，盡快裏邊實行零加零，係嘛？爭取裏邊嚟講咧，國際嘅資本流向翻翻嚟香港，嚟香港進行商務活動，嚟香港進行投資，嚟香港上市，嚟香港展覽，咁樣樣重振我哋香港國際金融中心、貿易中心、航運中心嘅地位，咁樣先至有利於國家整個改革開放的大局，有利於國家的社會主義這個現代化的建設。多謝各位。